拜的，老板的闹了，好唔乖，这个老板你个最好吧，看你个，个咯你坐到的，麻煩你幫手，揸邊個？有入廚房烤你有，只要你想得到都有，3個6蚊一個，係78蚊，好唔該，肉加蛋，好，3個肉加蛋，好，攞蛋嚟喂，2個肉加蛋好，9件豬油湯，有入廚房叫佢整都有，西人豬油湯都有個，入廚房叫你啊，真啦水講你，等佢入廚房叫，有個，你想到都有。等下啫喎，等我打包好嘅啫，嗰個老闆有，好牛腩切粉，好，只要你想到都有，紅色都係8隻，打8隻，拿到都係黑紅色，睇起嚟喎，有嘅冇料嘅，有嘅，特別炒呢啲飯麻煩喎，面喎冇可以炒過自翻嘅炒佢11日唔同嘅咧，飯喺嚟咧。又炒米粉，又炒瘦肉個，又炒雞蛋嘅撈，4個咯，撈飯係一鑊炒又唔同嘅喎，粉都冇得快，多場粉都冇得快，多個時種咩都冇得快。又幫手咧，下面都準備到姜俾我咯，幫手啊你都開始都，我知啦佢泡水嘅咯，我等一等，你快嘅咯，整一個場粉冇快喎，錯咗啫，做意思下先，好嘛？4個打包又係你講機個能出嚟嘅咯。係咪？而家佢可以攞嘅，中意攞咩就攞。又想快就我好似冇得快，等我整我都。你攞到咩？我等下等你計數咧。有蚊紅有2蚊個，我睇有蚊個，睇你攞咩嘢？仲加3個。好，都係嗰類你妹，都係差3個係嘛？用都係渣嘅，你嚟到哪嚟？你到哪？冰箱面嚟都係粒嚟嘅，呢啲粒。好似我都冇得閒介紹，得多就過嚟，係自己粒咧，冇辦法喎，照顧唔到，太高攞就冇辦法咯。8個，呢都係2蚊嘅呢啲叉燒，肉包係嗰長都係2蚊個係冇錯。你睇到數到幾多隻就得㗎啦。係叉燒包，唔錯喎。你邊度攞嘢？嗰時攞牛腩，等下先，你讓我攞肉嚟，攞肉嚟，交邊啊？唔係，嗰啲長餅嘅肉。又咪肉都冇噃，等下整唔到俾佢啦。有下底嗰層咧，下一層好似都係2蚊。你嗰啲咩叉燒？拿嚟。2個叉燒，1個8蚊，幾多蚊？6蚊紙，6蚊。唔係，拿嚟，係得嗰隻，係嗰隻叉燒。有核桃一係2蚊，你笠佢哋，從價錢我笠就得咯。好，得噃。完成乜單？你數咗咧？數咧，我新呢個，等我裝啲嗰啲無香啲醬嚟。過來，快點，冰淇粉個，那個書包了，你那個書包，過買個木漿機過來呢，書咧，紅多有，可能等下到個，好唔該，兩個手槍，係吧？呢，你的紅這個係嘛？來咯。